真係撲你個臭街啊！成日又發埋晒啲假視頻，話20-30萬可以買到市中心嘅產權公寓。開頭唔敢露面啊，亂柒咁發都算啦。而家臨到年底啦，個個新人出鏡，攞住本房產證喺度鬱鬱癢癢，就等人哋信以為真。係咪諗住炸一波翻下耕田啊？你真係唔驚行出街俾人打噶喎？我知而家揾食艱難，你嚟到廣州揾食，廣東話都未講得正，係好大競爭嘅。咁但係生意唔係咁做噶。你知唔知而家俾你呃嗰啲叔叔阿姨啊，係全部嘅棺材本嚟噶？你係咪諗住人哋臨老過唔到世啊？如果你老豆老母俾人呃嘅話，你會點啊？你良心過意得去咩？你唔驚你生仔冇屎忽嘅？龍哥咧今日咧就教你點樣揭穿呢啲黑中介嘅套路。視頻可能會好快就俾人舉報下架嘅，盡快點讚收藏，轉發俾身邊啲朋友，等我哋提高警惕，唔好再俾人呃。而家你問啲中介有冇獨立產權噶，有冇房產證噶，佢老虎蟹都一定話有嘅。呢個時候你就問佢攞個預售證，只要攞得出個預售證嘅，就一定係有房產證嘅。中介咧可能咧會發其他樓盤嘅預售證俾你，因為咧一般個樓盤嘅推廣名同備案名咧就唔一定係一樣嘅。咁佢發咗俾你咧，你都可能未必識睇。如果你呢個時候信咗咧，咁佢就成功咗第一步噶啦，因為已經可以得到你嘅信任嘅。有啲街坊咧都仲係唔係好信嘅，醒目啲嘅話咧，咁咧佢就會問啲黑中介攞個房產證嚟睇下。咁咧佢都會發個房產證俾你嘅，因為而家啲使用權咧佢都係有房產證嘅。咁佢係一個大證嚟嘅啫，咁係冇可能可以分割到俾你嘅。咁呢個時候咧佢發咗俾你，你未必一定識睇嘅。咁龍哥就教你點樣睇。喺房產證上面咧，如果佢係寫住出讓用地嘅，咁100%咧係開發商買斷咗成塊地，咁就係有房產證噶啦。唔信你翻去睇下你間屋係咪咁樣寫嘅。咁如果房產證上面咧係寫住劃撥用地嘅，咁呢啲咧就係一個大證嚟嘅啫。咁呢啲係唔會有獨立房產證係分割唔到俾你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嘅意思就係村民將塊地租咗俾開發商，開發商咧由政府劃撥咗俾佢，佢就係擁有經營同埋使用權嘅啫。即係意味着就係開發商起好棟樓，再轉租俾你，所以你淨係得一個使用權嘅啫。即係其實最終嘅所有權咧，其實仲喺村民度噶，你只不過租客嚟嘅啫。你想出房產證，你係必須要補交翻一大筆嘅土地出讓金同埋稅費，可能呢筆錢仲分分鐘多過你而家使呢幾十萬噶。龍哥點解咁嬲咧？就因為有啲街坊咧，又係俾呢啲咁嘅黑中介呃咗。過咗幾個月啦，先嚟揾到龍哥。咁龍哥都冇辦法啦，佢錢都交晒啦，咁我都無能為力嘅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日就發呢條視頻，希望可以警惕到好多街坊唔好再俾人呃，尤其年底啦，騙徒嘅手法層出不窮。咁如果有啲街坊咧都係唔知道點樣去判斷嘅，同埋啲中介諗住蒙你蒙到底，亂柒咁發資料嘅，咁你可以喺評論區打666，龍哥將成個廣州所有嘅公寓嘅詳細資料發俾你，或者後台你私信龍哥關注我，揾龍哥冇甩拖。下期見，拜拜。